食開下爛嘢嘅法蘭克咧，今次要揀呢個 Sydney Sweeney 對其他10個女明星 Megan Fox。有個 Transformer 開始睇咧係幾正，但係佢整得好犀利。要揀 Sydney Jennifer Sweeney。Sydney Sweeney。我其實從來都唔係 J.Lo 嘅 fans，即係我又冇睇《Hunger Game》啦，《怕成長》。我 OK 佢嘅作品，個人都 OK 幾搞笑，但係唔係靚女咯。係咯，我記得有個網民咧喺之前嗰段片留 J.Lo 咁樣，跟住我話係咪 J.Lo？Kendall Jenner。我會揀 Kendall Jenner，又係得罪網民係。我覺得 Sydney Sweeney 咧，除咗對波大之外咧，佢個樣其實係麻麻地。係。你啱唔啱 agree 先？Sydney Sweeney 係有視覺嘅衝擊咯，除咗有視覺嘅衝擊之外咧，就冇其他咯。因為 Kendall 係真係靚，雖然唔知道佢有冇整啦，同埋佢真係 model 嘅，但係衰在唔夠高咯。睇佢細個啲 TV show，其實佢都係靚女嚟喎。係啊，都係咁嘅樣，佢係靚過Kylie 啊嘛。下一個咧，可能你冇咁熟嘅 Sophie Turner。哦，Sophie Turner，I know X-Men 嗰個 marry 咗 Jonas Brother 其中一個。佢係咪蘇格蘭？英格蘭。我會揀 Sydney Elle Fanning。Sweeney。冇乜印象。阿妹係 Dakota。咁我會揀 Sydney Sweeney。Hunger Games 都有咯，所以你冇睇過。Saoirse Ronan。我會揀 Sydney Sweeney。我中意睇佢演戲咯，但係外表嚟講，應該 Sydney Sweeney 係吸引啲。下一個 Sabrina Carpenter。Sabrina 唯一嘅唔好處咧就係佢太矮，咁我會揀 Sydney。跟住下一個 Lily Collins。其實我會揀 Lily Collins 啊，佢之前同 Zac Efron 嗰套 Ted Bundy 啊，佢唔係做 Ted Bundy 啦。係。我會揀 Lily Collins。我都會。佢靚，但係太瘦。係咪有少少厭食？係，好似有少少。但係你有冇睇過佢做厭食症病人嘅嗰出戲？冇喎。可以睇下。好耐之前嘅10幾年前。跟住最後一個 Ariana Grande。都係嗰句啦，我以前會揀 Ariana，唔知點解殘咗好多。但係佢聲稱佢咁樣係佢最健康嘅時間。係咩？佢太瘦喎，我覺得瘦得好恐怖，又出晒啲紋。因為你太瘦啦嘛，瘦到有晒皺紋。我覺得佢唔知第1、2隻專輯嘅時候出嚟嗰個係最靚。佢離咗幾次婚啦，跟住之後又拍係啦，跟住又拍 Wicked 啦，跟住我就覺得佢越嚟越唔好睇咯。我會揀 Sydney Sweeney，已經冇 Zendaya。好似你諗到頭都爆。